Hello 江姐，你好，今集咧我哋過嚟想睇下你業主呢套靚樓喎，點介紹下？咁啊好啊，入嚟睇睇。OK，咁我着埋鞋套咯喎。哇，好新淨啊呢套係嘛？係呢套咧就係140平方嘅4房2廳2衛嘅。係，跟住咧江姐啦，我哋同阿江姐介紹下啦。咁江姐我同阿江姐以前咧係一直都同事啦。咁而且江姐呢套喺你過嚟保利呢邊做嘅時候，咁呢套屋咧亦都係你嘅業主係嘛？係嘅。係啊，咁而家佢係想呢個業主咧，佢係主要係而家咧喺呢度咧買咗別墅啦。咁啊，佢呢間屋嘅話咧就啱啱住咗2次，咁啊佢就係而家就想買咗佢咯，因為唔使住咁多啊嘛。佢係時不時過嚟度假啊咁樣嘅。咁佢想買幾多錢啊？我哋先同個觀眾朋友套少少，有冇興趣先？呢個價錢嘅話咧，我哋先可以睇睇房。呢個價錢絕對係有驚喜嘅，喺後邊可以有彩蛋。咁快開始賣關子啊！好啦，咁我跟你睇樓先啦。好。咁我而家過到嚟，其實我睇到呢個廳，俾我第一個感覺，佢個景觀好靚啊！係啊，呢個房咧，佢係南北通透嘅，咁啊係一個大陽台嚟嘅。呢個陽台咧有7米幾。哇，好遠啊！呢個咧係東南向，前面咧望住我哋嘅金湖公園啦，同埋我哋嘅海，可唔可以睇到啊？遠處有金海嘅大橋啦，就係我哋珠海唯一一個公路同埋鐵路嘅兩用橋嚟嘅。咁啊嗰邊咧就係機場啦。江姐，咁你講呢度咧，其實我哋如果了解過我哋金灣保利天和啲樓盤咧，我知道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噶啦。係啦，或者我哋啲觀眾朋友啦，佢自己揸車過嚟咧，香港其實都好好。好啦，咁我一同你問一啲問題。係。咁佢出邊嘅景觀咧，我見到佢咁多湖啦，分咗1、2、3格。其實呢個咧就係嗰個呢個金湖公園嚟嘅。呢個唔會變嘅。唔會變嘅，連個珠海湖面面積係最大嘅嚟嘅。咁我可以咁講，我住喺呢度嘅景觀係永久嘅。永久嘅。咁我仲要問下呢度呢塊地咧，係高爾夫練習場嚟嘅。哦，咁到時咪我仲可以見到啲草坪。係啊。但係我而家向下望呢度，好似係間學校嚟嘅。係。咁學校咧，我哋有好多觀眾朋友都會問喎，因為學校咧佢會俾我哋生活會帶咗少少噪音，會唔會啊？都唔會嘅，因為好似我嘅業主話咧，佢係香港人啊嘛，今日過嚟佢係節假日過嚟度假噶嘛，好似學校咁樣咧，佢周六周日同埋節假日，佢細蚊仔都係放學嘅，而且咧細蚊仔咧都係4點鐘之後放學，夜晚瞓覺都唔會有影響。講得啱喎，咁我平時度假或者旅居啊，咁我都係星期六啊同埋節假日過嚟。咁學校就已經係放咗學唔喺度，咁對我影響其實真係即係冇乜影響。咁我仲要問下，大陸好多人話買樓，有間學校會有咩好處啊？對於學校梗係好啦，你有學校之後，你如果呢間屋你唔想要啦，咁咪你可以買俾其他業主係需要小學同埋中學嘅。我哋呢間學校咧係小學、中學嘅年制嘅一個義務教育嘅學校。哦，咁我哋可以咁理解啦，就係點解我哋有好多大陸嘅同埋買樓嘅時候，只係對於二手嚟講啦，咁其實呢個係優點。係啦。哦，咁我明白啦。好，咁我繼續睇樓。我哋翻嚟呢個廳啦。好。我入翻嚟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嘅時候，我感覺呢個真係對流性喎。係啊，佢係南北對流嘅。哇！咪住！我喺個飄窗度望翻出嚟，可以見到個高爾夫球場。高爾夫球場嘅，我哋呢個樓盤咧係我哋珠海嘅金灣高爾夫球場入邊嘅房嚟嘅，好似你住喺公園入邊咁樣，你後面可以睇到啦。我哋嘅高爾夫球場下邊咧可以睇到呢個都係可以俾到業主用嚟露營啊，或者係野餐啊。你唔使去其他公園啦，你自己後邊就係公園噶啦。咁我可以理解呢套屋都係要有高爾夫球場嘅。係啊，我哋自己呢個樓盤就喺高爾夫球場入邊。OK， 哇！呢套真係靚。接住我哋過翻嚟廚房呢個位置啦。廚房。廚房呢個位置，我覺得佢，江姐，我同你兩個喺呢邊。都好大包。其實呢個位置其實足夠可以容納我哋3個人啦。咁而且，佢呢個位預留個空間都係用咗個雙門冰箱。雪櫃呢個係西門子啦。最好嘅。個客有品味喎。係啊，梗係啦，我哋別墅業主喎，你梗係啦，我買咗，係咪送埋俾我哋啲觀眾朋友啊？冇問題㗎。咁除咗個雪櫃係業主自己後期買㗎啦，咁佢抽油煙機、煤氣爐同埋呢個叫做輸爐碗櫃，碗機好似係一期先至有嘅啫，係。OK，咁我就睇翻我呢套，咁入翻嚟其實我覺得個廳同埋個客廳咧都會好
都會好舒服，好大。咁我睇翻房間啦。好。佢係有2間朝南，2間朝北。係2間朝南，2間朝北。呢間就叫做我哋講嘅朝北嘅細房間。業主係改咗俾小朋友過嚟居住嘅。真係冇住過2次嘅。我睇到你可以睇到呢一間全部都係9新。係好新淨，好新淨，而且係特別乾淨嘅。你可以睇到。跟住呢間房係南邊嘅呢間房啦。咁啊呢間房咧，哇！呢間房我覺得可以俾我做，即係我可以喺度辦公啊。可以嘅。電腦擺喺度或者書房擺喺度，我好中意呢個景啊！而且業主係放咗個梳化咧，呢度嘅梳化床嚟嘅。哇！即係平時招呼朋友。係啊，有朋友嚟咗，業主呢間房咧都係可以做個床嚟住。咁我其實可以理解呢個係叫做多功能房。OK，我哋再睇埋先，乾淨。好，再嚟翻呢邊呢個洗手間。洗手間。客廁，我哋叫客廁。客廁洗手間，其實呢個洗手間好長。好長，而且好闊。我覺得好用啊！係啊，呢個台面咧你可以睇到啊，呢個除咗個洗手盆之外咧，仲有好多空間擺嘢，好多空間，而且呢度有鏡櫃啦，你有啲儲埋好多嘢，係啊，化妝品啊，啲化妝品啊。因為呢度佢個操作間啦，同埋我哋上洗手間嘅位置，然之後嚟到呢邊個沖涼位置，你沖涼位置個飄窗呢個位置比較闊喎。佢呢個飄窗係發展商開始個唔計面積嘅，呢個係送嘅。其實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就係保利天王咧，好有細心，佢會對於長者嚟講咧有個扶手，唔錯。同埋佢呢邊咧係做咗個開關座嘅，咁啊可以裝個電動馬桶。OK， 好想睇主人房啊！係咩？係啊。咁我哋過嚟睇睇主人房啦。係。今日主人房，主人房真係同我諗我一樣，個景好舒服係咪啊？個景好靚。望住前面個，我瞓喺呢度床頭望住呢個公園啦，係真係好靚好靚。多謝佢呢邊係擺咗個米八床啦，2個床頭櫃。而且係你有冇注意到啊？其實交樓嗰時咧未有嗰個呢個係主石白牆啊嘛，係啊。咁啊，佢做咗背景牆，第一咧佢係比較乾淨。第二咧，佢係比較睇上去比較舒服。乾淨，我想問一個問題，即係你唔好怪阿綿綿問阿乾淨咁多嘢，我都係幫觀眾朋友問嘅啫。呢個推拉門係現成定係後期裝嘅？呢個係後期裝嘅，所以呢個我好細心啊！因為我哋帶咗好多人睇觀眾朋友睇樓啦，我哋都會發覺一個問題，就係咧好多觀眾朋友佢會介意個床頭呢個度對住個洗手間。咁呢種咁嘅設計方式咧，咁樣佢拉開咗之後咧，佢就避開咗呢個問題啊！呢個業主都係幾用心。幾用心。因為佢當時買嗰時咧係真正自己要用嚟住嘅，咁啊住咗之後咧覺得天河都好舒服，咁啊佢就買咗別墅啦。我哋下一集繼續會拍別墅產品，慢慢嚟一步步嚟。好啦，我睇翻，哇！呢個衣帽間好大啊！呢度你睇下，我哋企2個人都冇問題。喺呢個闊度，到兩邊都有啲，有少少。你換你嘅衫，我換我嘅衫，幾好啊！我再睇翻呢個，哇！呢度先係靚嘢，我覺得呢個沖涼嘅位置。其實咧，我會改浴缸，冇錯，我會改浴缸。呢個浴缸夠長夠大。有啲四房咧，佢嘅洗手間咧可能會比較短咯。你想做浴缸，做唔到浴缸，後期改造。因為我哋見到佢做浴缸嘅時候咧，嗰啲樓咧都去到86方，係啊，先可以有。佢84方咧，佢做到有浴缸。其實乾淨，我覺得呢套樓喎，你今次帶我嚟睇，業主裝咗修咧，同我之前我哋拍咗好多片無批嘅，即係冇裝修嘅情況下咧，就會俾我哋可能睇咧就冇咁真實擺咗喺呢邊。即係我見到呢個業主咧，佢會做嘅嘢咧，佢做咗好多嘢，我覺得都好好用。好啦，仲有一樣嘢，佢係現成咁樣拎出手啊嘛。我而家同你講下價錢，佢係想幾多錢賣出咧？呢個價錢嚇，咧應該當時買嘅話咧係將近係即係300幾萬嘅，咁啊而家係業主佢想，因為佢我先打斷下，你300幾萬買翻嚟，哇！咁我哋都俗語有句話，真係食得鹹魚啊，抵得渴喎。咁你而家要買出嚟，要買翻出嚟就係我哋所講嘅下一句就係，做得太監就預咗渴咯。個肉咯，係啊。好，咁個肉係要幾深咧？咁啊佢呢間咧而家業主咧重新賣出放出嚟啦。咁啊呢套樓咧係220萬，計埋呢個裝修嘅，包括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全部都有嘅，即係你睇到嘅。就係現成俾翻我哋，交標即係而家我現時呢個嘛。好啦，我而家睇到一樣嘢咧，其實我見到佢啲牆邊啲櫃、牆邊嗰啲背景牆啊，仲有我哋個餐邊櫃啊，其實都係業主用錢去整㗎嘛。係啊，呢個係之前交樓時候係冇嘅，係業主後面。包括呢個全屋定製啦，全部都係業主後面整嘅，包括我哋呢個電子盤
布景牆啦，同埋我哋嘅客廳後邊嗰個客廳布景牆咧，全部都係業主後面整嘅，即係所以呢個裝修咧就使咗差唔多3萬咁樣嘅。3萬，好啦，跟住我就見到。我細心啲睇翻天花板，我哋嘅鏡頭睇翻㗎。佢天花板全部係做咗係我哋所謂藝術出咧，佢有圖案藝術出喎。咁而家按照我之前我幫個業主做咗嘅裝修，同埋我哋帶佢做走一系列嘅裝修落嚟啦。我見到個藝術出佢好似90平方個屋用咗2萬蚊，即相當於我覺得係差唔多成100蚊左右嘅一個費用，一個平方藝術出一個平方。咁我想問下，如果按照呢間房佢哋點樣計藝術出平方？一般如果係屋企即係實牆嘅面積乘以3，就係你個建築面積乘以3，就係你刷牆嘅面積。所以好啦，觀眾學嘢。如果你要做藝術出咧，我哋知道你買呢間屋嘅建面，如果係100平方嘅，就係300平方我做藝術出嘅面積。咁呢套房係143平方，咁我乘以3倍，420。如果按照100蚊1平方，差唔多4萬蚊噶啦，4-5萬蚊喎。係啊，係咪執樓220，仲有價傾，仲有得割？係，所以咧，我同你講咧，即係呢個業主比較用心咯。係，我感覺到。自己住嘅，人哋話會做藝術出啦。佢第一咧就佢係可以即係防止隔傳啦。咁第二咧佢係比較防潮啦。咁呢個2點係佢最大嘅特色嚟嘅。OK， 好啦，咁我呢集咧同阿江姐拍咗呢輯片，仲有我哋以後咧，我哋會同江姐去拍檔，去揾呢啲筍盤俾大家。咁如果我哋有觀眾朋友中意呢套143平方南北對流海景、山景、湖景，就喺你眼底下嘅觀眾朋友，致電我哋帶你現場睇樓。係啊，今集咁你向東，我向西，下一集我哋繼續再見。好，拜拜。